文涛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？你喺度上堂上咗咁耐啦，咁喺度学到啲咩啊？有冇啲乜嘢可以分享俾啲师弟师妹听下？咁我嘅话，其实我中三嘅成绩系好，中英文成绩系差嘅，就嗰阵时系学校系俾我话，如果我上到中四、中五就好难 level two 噶啦。但是經過嚟呢度英語教育呢度補，經過 Stephen 嘅嗰啲佢啲方法嘅幫助之下，就慢慢自己可以考到一個 level three 出嚟啦。佢會教翻我哋好多嗰啲固定嘅句式，嗰啲係好有用咯。係一方面可以幫你慳翻你writing 嗰陣時嘅時間，你唔使諗咁多，因為好多可以直接套落去用啦。另外一方面都嗰啲 worksheet 都會令你啲文章見得好豐富啦，好有啲層次感啦，係啊，同埋閱讀嘅話，嗰啲佢話我哋教我哋嗰啲去根據一啲關鍵詞去揾翻啲答案，其實係都可以幫你慳翻好多考試嘅時間，令你更加可以有充足嘅時間去完成呢份卷咯。不論你 band 幾多好，只要你自己有心就一定得嘅。咁我都事實都證明我入到大學啦，依家我都跟住 Stephen 嘅一直嘅呢啲教育同埋指導啦。咁其實如果你讀緊 Band Three 或者 Band Two 都好，其實我哋差嘅其實唔係話我哋自己嘅問題，因為你中學其實只要你自己勤力翻，你跟住阿 Stephen 嘅方法，其實你英文攞 Level Three 係唔難嘅咯。咁首先，因為我係移民嚟香港啦，咁一嚟其實就好多啲唔習慣嘅嘢，比如話啲水土或者嗰啲語言方面啊，嗰啲其實都係你會唔熟習嘅。喺 Stephen 呢度上堂咧，其實就因為有好多方法令我哋可以去使用啦，其實成績又會慢慢跟得上嚟嘅時候，你就會有信心去面對之後嘅嘢啦，就慢慢就會由心會定落嚟咯，就唔會話你因為新移民所以覺得自己會冇方向、冇動力咁咯，係。